但係我都唔識做。打咩喎？你醒目仔嚟㗎嘛？但係我你係諗住整杯 Charlie 啊？跟住俾人鬧啊！啲嘢好貴㗎，一間壞咗的話，睇炒咗你都錢啊！你知唔知因為咩人事啊？就好似慶祝 Charlie 呢啲咁嘅人，如果一陣 Charlie 整壞咗部機，我哋咪咧或者解放咯。喺文道我哋都希望今日係愚人節 ，Charlie 開下玩笑。佢試下用部機係日都知愚人節講嘢唔可以信㗎啦。咁如果 Charlie 真係信嘅，同埋你諗下同喺當隻 Charlie 個仔，點會鬧佢啫？都好啦，我覺得唔應該咁做咯。唐太早晨。你呢條圍喺度做咩啊？出嚟你喺度做咩啊？邊有俾你部機㗎？啱租佢話愚人節可以用呢部機啊，咁我咪用咯。你竟然攞我部麵包機嚟整部 Charlie？大佬你知唔知部機好貴㗎？爛咗，係咪你賠先？唔好意思啊，唐太，我應該搞錯。唐太啊，你過嚟睇下先啦，唔睇你哋快啲叫 Charlie 停手啊！係啊，唐太。Charlie 佢識用部機Charlie 啊，你幾時識用部機㗎？我唔識㗎，我平時係睇 Matthew 咯，咁睇佢用得多啦，我睇下咪好似識咗。你睇下熟咗啦。我可能Matthew都唔止一個月先識 ，Charlie 睇下就會識，肯定有啲奇怪。唐太啊，我係咪做錯咗啲乜嘢啊？我去送翻貨啊！Charlie 你唔使驚嘅，你仲好叻添嗱！我宣布由今日起啊，就正式成為咗我哋麵包鋪嘅麵包師傅。咁你要俾心機做啊，知唔知啊？Charlie 你升咗職，咁我就要加你人工啦。咁我而家加你10蚊人工啦。多謝唐太。乜嘢係升職啊？好事嚟啊，總之。Charlie 恭喜晒啊，咁犀利嘅。我都唔知啊。你啊，同阿 Jo 講聲多謝啦。唔係有佢啊，你都有啲升職啦。點解嘅？因為咧，佢想整蠱你，等你咧整壞咗部機啦，咁佢都放假啦。不過而家就聰明反被聰明誤啦，冇得放假之餘咧，你係有得威翻錢。收聲啦，你簽㗎。乜嘢係聰明反被聰明？你自己問佢咯。乜嘢係聰明反被聰明？你走開啊！唔想見到你啊！點解阿 Fred 問阿 Jo 佢咁嬲嘅？我係咪做錯咗啲乜嘢啊？我係咪搞到佢哋冇假貨，所以佢嬲咗我啊？死啦！喂，咩音樂嚟㗎？都唔 high 嘅。喂，整啲音樂嚟聽下先啦。嗱，呢啲真係啱 feel 㗎嘛。又話同人慶功去呢啲地方。都話你呢啲女人識條春咩？去慶功唔去，而家要落酒吧，唔去麥當勞。Charlie 啲辣就好正先。嘢食嚟啦。咦？平時見你落嚟嘅，即係麵包鋪你唔知㗎啦 ，Charlie 大佬嚟㗎嘛嚇，近排升埋職添。佢啊，高級我哋好多㗎。哇！真係咁犀利
金小姐話過咧，只要你對你份工感到自豪，咁就好好㗎啦。邊個係金小姐啊？哦，金小姐咪做夜校嗰個 Miss 咯。乜你咁大個人仲有錢嘅？係喎，Charlie 啊，嚇？你係咪好中意你個 Miss 㗎？金小姐啊？係咯，佢好好人㗎。咁你哋有冇錫過啊？哎呀，邊有啊？唔可以咁錫女仔㗎。係喎，Charlie，我覺得你個 Miss 好冧你咁喎。其實你兩個係咪好好啫？下型喎。我唔知啊。哎呀，你唔好講呢啲嘢，唔好講呢啲嘢。嗱，我係知你唔飲酒嘅，特登買杯可樂俾你飲。哇哇！玩下啫，玩下啫，繼續飲，繼續飲。好啊。好好飲啊！有啲怪咁樣咯，不過都幾好飲啊。可樂嚟啫嘛，你自己睇咧有寫㗎，係俾人飲快嗰個。啊！你飲啦，Charlie。哇！果然係叻仔喎！喂，咁開心都要出嚟跳舞，出嚟跳舞。嚟啦！跳舞啊，Charlie！嚟啦，Charlie 嚟跳舞啦！點跳啊？咁咪好識咩？跳舞。好啊。跳啦，Charlie！一齊跳啊先。好啦，唔好搞我啦！點解啊？一齊跳搞啊！啊！唔好搞我又去咁論盡嘅嗬？啊！係咯，你唔識跳舞唔緊要，啊！呢啲人識㗎嘛，一齊教佢啦，嚟啦！你咁衰嘅？教佢啦，嚟啦！喂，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？唯一咪跳得幾好。玩夠啦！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係唔好跳啊，Charlie。係。嗱，你而家升下職啊，咁人工高過我哋啦，咁幫我個忙得唔得啊？冇問題啊。我咧就有啲肚餓，就想食啲三文治喎，就係要鹹牛肉啊、火腿啊、火雞，好啊。 3份啊。 6個人， OK，3份。係好啊。買埋俾侍應嗰個 ，OK。知唔知去邊度買啊？知啊知啊知啊，加油跳落。都話你係醒目仔嚟啊！拜拜。快啲翻啦，Charlie！好啦，我今日翻嚟。唉，個傻仔終於走咗，不如轉場啊！好喎。你頭先話去買三文治嘅啫喎。唉，個傻仔度邊度好玩㗎？點去走啫嘛？你唔係唔知我唔中意食鹹牛肉㗎？咁今日同佢慶功㗎嘛。唉，慶乜 Q 嘢工啊？落嚟開心，送你傻仔做乜春啊？行啦！你咪唔嚟嘛？
羞恥啊！唔知點解有時候知得太多嘢，反而令自己更加唔開心。好啦，Charlie 啊 ，Professor Lee想我再同你做多次羅莎圖片測試。你見過呢啲卡片㗎啦，仲記唔記得啊？我梗係記得啦。有咩唔妥啊，Charlie？嚇？冇嘢唔妥。係啲圖片令到我有啲唔開心啫。唔使唔開心嘅，只不過係啲好例行嘅性格測驗嚟嘅啫。嗱，你睇住呢張卡，話俾我知你覺得似啲乜嘢，或者令你諗起啲乜嘢。等先，你頭先話嘅測試係點樣話？咩話？我嘅意思係啊，你話我可以喺啲圖畫入面見到啲咩啊？哦，每個人睇到嘅嘢都唔同㗎喎。不過你唔使驚嘅，其實大部分人咧見到啲圖畫係會睇到一啲人體啦，或者動物嘅圖案。但有啲人咧就會覺得係一啲情景，甚至乎係第一個反應就覺得好驚或者好憤怒。不過呢個都係正常嘅，因為呢一個係測試，除咗係分析測試者嘅答案之外，仲會留意下佢嘅反應同埋佢嘅情緒等等。我仲以為嗰個測試係要我啲墨水入面揾啲圖案或者圖畫出嚟喎。點解你上次測試嗰陣唔同我咁講啊？我記得你就話我要揾啲圖畫出嚟嘅啫喎。哦，係啊 ，Charlie，可能你唔記得咗。咁點解我今次睇到嘅嘢同我上次又唔同啊？我上次淨係見到啲墨水印㗎咋。咁咪因為你聰明過以前咯，你多咗思考啊。唔係咁㗎。證明個手術係有用㗎。唔係啊！我上次明明就係見到嗰啲攤墨水印，點解我今次睇到嘢會唔同晒啊？係咪你喺畫度啊又？你換走晒啲圖喎，你咁樣樣喺度想笑我啊？畫到啊！你問到我大學就可以咁樣做啊！你唔可以咁樣對我啊！喂，等等，出嚟！咁嘈做乜事啊？圖畫啊！後尾佢話我可以喺圖畫入面見到嗰啲，總之見到個圖畫。我明明上次我見唔到，但係今次又見到，係佢喺度玩喎。點解個個都咁樣笑我啫？我哋冇人整到嚟喎。咁啲圖畫咧，你點解釋啊？阿 Brad，預備第一次同佢測試嘅錄影帶。好。Charlie，我而家就叫阿 Brad 播翻以前嘅錄影帶，睇下你嗰陣點。完全同我今日講嘅一樣。係啊。每次做啲測試過程係一模一樣。